今次我哋警方能夠好順利咁破獲呢個偷車集團，事前我哋係經過好多個月嘅調查同埋工作嘅。呢次嘅破案係得到尹德寶同埋常有福兩位先生嘅協助。關於兩位嘅英勇行為係值得嘉獎勉勵嘅，所以本人謹代表警務處頒發獎狀俾佢兩位。兩位，當時嘅情形點樣㗎？哎呀，當時嘅情形就犀利啦，實似好似啲警匪片咁啊！我幾乎連命仔都冇埋啊！銀妹啊，仲去獻花？去啦，去獻花啦！去呀！咁英勇入蝦裏邊。同考到現場啊！有啊！媽，嗰度好多人，你入唔到去啊！都冇鬼用嘅。福啊！福！大你搞掂。基本上冇乜嘢㗎。好唔好啊？有咩事啊？嗱，呢啲花係阿銀妹特登買嚟送俾你㗎，你睇下靚唔靚？靚。影相，影相。擺喺房。入嚟坐，入嚟坐。銀妹啊，招呼下佢哋兩個坐啦。唔使客氣啦，伯母。隨便坐啦。阿福啊，睇清楚你個樣，又唔似咁福㗎，幾醒啊！如果你時時都係咁叻仔咧，俾阿銀妹嫁你都唔錯㗎。係咪真㗎，伯母？就算係啊，你都要有表現先得㗎。哦，伯母啊，我會盡力㗎啦，我一定會盡力，我一定會出盡力㗎啦。你點出盡力㗎？你都未有20萬啦，係咪？喂，咁即係乜都冇傾到啫。不過咁，仲有個辦法嘅。嗱，如果你幫手同我揾到呢啲嘢咧，咁我咪俾阿銀妹嫁你啊！有方又有圓，有直又有彎，合家齊享用，水去自然乾。謎語嚟㗎喎，肥寶。咦，謎語我啱啊！我最中意估謎語㗎啦。我啊冇咁得閒同你哋玩。係司機阿媽執阿嫲啲衫嗰陣時咧，揾到呢一張紙㗎。咧係咁嘅，我阿媽裝嫁嗰陣時呢，都幾多首飾下㗎。不過佢收埋喺邊度呢？佢死都唔肯講噃。係啊，佢好孤寒嘅啫。梗係啦，有其母必有其女啊嘛。咩話？啊，我同阿寶講嘢啫。嗱，如果你真係同我揾到呢啲嘢呢，我俾阿銀妹嫁你，唔要你20萬，咁又點話啫？係咪真㗎？肥哥，你咁都唔肯幫我，你夠唔夠老友嘅先？總之合理就幫，呢件事就麻麻啦。我常有福咧就好少求人嘅，你見死不救，你好嘢啊！你抵死啫嘛，六靈魂睇相唔衰攞嚟衰。咁你究竟幫唔幫我啊？我邊個喺出邊咁嘈啊？阿媽，係我啊！阿福，哎呀！阿媽，快啲啊！做咩？做咩啫，伯母咁慌張？哎呀，福，你啊真係大膽㗎啦！日光日白你走翻嚟，你俾人見到啊，報警拉你㗎。哎呀，媽，我以為你講乜嘢啊？嗰啲賊啊已經俾啲差人捉晒啦，冇事㗎啦。伯母啊，而家你個仔係好市民啊！嗱，我哋仲領咗好市民獎啊！我哋捉賊有功啊！係？咁嗰晚？嗰晚乜嘢啊？嗰晚咧係煲水新聞，嗰啲人咧話你個仔係賊㗎，其實冇啲咁嘅事嘅。伯母啊，你個仔識着我啊嚇，衰極都有限啦！你睇肥寶，成個老實人咁款㗎嘛嚇。咁冇事㗎啦。冇，我哋仲領咗獎添啊！嗱，哎呀，阿福，咁我就安樂晒啦。我出去土地廟嗰度拜神啊！嚇，我就翻嚟㗎啦。慢慢行，阿媽。肥寶啊，點啊？肯唔肯幫我先？幫你有乜質素先？好朋友係唔講質素嘅。好難啊！我冇咁偉大。喂，肥寶，如果你肯幫我咧，封大利是俾你啊大場點啊！1000蚊，冇興趣。 2000蚊，同20萬差10個 double， 食自己啦。喂，肥寶啊，
你都想我揾翻個老婆仔㗎？其實咧2000蚊係事少啊！阿銀工廠嗰度啊好多靚女㗎，到時介紹幾個俾你識啦。係咪先？你講嘢有口齒啊！So high I'm hypnotized. What's up is down, what's left is right. Chasing stars and holding you. I can't see the end, but we'll see it through. 喂，你做咩？做咩啊？而家你娶老婆定我娶老婆啊？喺度發吽鬥。我幾時有發牛竇啫？我喺度諗嘢啊嘛。諗嘢，嗱，我幫埋你今日啦咋，聽日我唔嚟噶啦。喂，唔得啊！你應承過我嘅喎。做朋友啊，都有個份量噶嘛。你啊，調轉頭啊，個老婆唔能夠兩份啦。梗係唔得啦！你傻㗎？喂，你兩個嚟到啱晒啦，個廁所塞咗喎，通一通佢啊！肥寶你啱啊！係咯，嚟過嚟幫下手啊！呢單嘢要斟下幾多錢先，老實實。咩錢啊？哦，唔係，肥寶話平時整呢啲嘢咧要計人錢嘅，不過我叫佢唔使收啦，佢就唔收㗎啦。嚇，咁唔該晒你喎，嚟快啲過嚟幫下手啊！快啲啦！喂，快啲啦！做咩呀？好犀利啊，好臭啊！咩啊？唔覺啊？嚇，你梗係啦，你喺裏邊啊咁耐，梗係習慣啦。我哋一入嚟頂唔順噶嘛。唉，人人都係咁噶啦。伯母啊，你明知塞咗啊，你係等我哋搞掂咗先至咩啊嘛？唉，先至乜嘢啊？如果搞得掂啊，使乜叫你哋通喎？咁你而家做唔做啊？喂，做，伯母啊，呢度地方細，你出翻去先啦。快啲啦！得啦。都係。哇，好臭啊！喂，你通啊！喂。近你搞掂佢啦。點啊？掂唔掂？唔得啊，冇水啊！有方又有圓，有直又有彎。肥寶，你睇下嗰度，睇下嚇，有方又有圓，有直又有彎。喺呢度，嚟，快啲水嚟撞佢先。哦，睇下先。哦，原來喺呢度，伯母啊，我哋揾到啦！啊？咩事伯母，我哋揾到啦！睇呀！哎呀，乜得咁少咋？係咯，點解啊？喂，你兩個有冇落格㗎？做咩你？我哋從來都唔做埋呢咁嘅衰嘢㗎。係啊，我哋從來唔做呢啲嘢㗎。嗱，阿福，呢輪你又好啦，個老婆唔值錢啊。咩話？我女幾時都值20萬啊！嗱，福，大家都唔好彩啦。呢度我就當佢5萬，你攞15萬嚟就娶下銀妹啦。伯母啊，你頭先咪話過？頭先就還頭先，而家冇得傾，10萬現金。唉，今次冇啦，辛辛苦苦行咗咁耐，始終咪得個吉。阿福，我問你啦，你究竟咪好中意阿銀先？我唔知啊。呢啲係你自己私人嘅事啊，你一定要知道㗎。係啊，係應該知嘅，但係我邊有得選擇喎？喂，咁究竟仲有咩原因啊？你阿媽係咪中意阿銀啊？我媽梗係好中意佢啦。喂，阿福啊，
我聽人講話談戀愛好多火花嘅喎，咁你哋有冇火花？火花，等閃電就有啦。阿福啊，嗱，我又問你啊，你錫佢嗰陣時有咩反應啊？有咩反應啊？咧，你錫佢嗰陣時，佢有冇手震啊、頭震啊、心震啊、腳你再震啊？講啊！你周身都震啊！喂，阿福啊，仲有你哋嘴對嘴嗰陣時有咩反應啊？講埋晒衰嘢。哦，我知道啦，乜嘢都唔係，咁唔似談戀愛噃，嚇？你戀愛過咩？你追過女仔咩？你而家有女朋友咩？扮晒嘢教人戀愛，旁觀者清啊！觀者旁觀者，而家乜都冇啦，老婆又冇埋，唉，唔使揾工做都得咯。真冇志氣，你啊平時咪好顧住個面子嘅，怪唔知你俾阿銀媽睇少啦。不過講，我哋咁嘅打工仔揾15萬咧，又幾艱難嘅。我哋可以搞啲小生意啊！你有本錢咩？我哋一下子唔好搞咁大，逐步嚟。嗱，我哋2個人可以合作搞機械電器維修，我諗一定掂嘅。我同你係啊，嗱，你同我合作續產得多。上次好彩嘅啫喎。好彩，哼！一個阿福，一個阿寶，未驚過啊！咁啊係。好，我一於同你合作。喂，咁搬埋你呢度住啊！搬埋嚟。好，我慳翻啲租。你就搶啦，一人一半。嚇？首先你要翻去祠堂拜祖先，跟住擺100圍酒，好，然後環遊世界旅行到蜜月。咁都幾好啊！你全部應承晒啦嘛？咁又唔係喎，我覺得咁樣做太浪費啫。你唔使擔心，全部費用由我出。Uncle，咁樣做唔得。你負擔得晒啦？我有我嘅辦法解決，應使則使，應慳則慳，呢層唔使你擔心。唉，好熱啊！爹哋，周身汗，打波打到我。做咩啊？你兩個口黑面黑咁嘅？阿文，企唔成啊 Uncle，我喜歡你個女先娶佢，我絕對唔會有其他念頭，包括佢嘅家產或者嫁妝。爹哋啊，你講咗啲咩啫？呀，其實結婚係我哋兩個人嘅事，簡簡單單咪仲好。爹哋啊，羅文個本事啊，嫁到俾佢咧，我夠運咋。你哋究竟有冇諗清楚啊 Uncle，我哋仲要諗啲咩啫？你養得起我文文㗎啦。呢就冇問題啦。如果你失業咧，我會再揾個嘢做㗎。萬一你揾唔到，就算我林克剛走投無路，我就算做賊都唔會要文文捱嘅。我話你啱咪得咯，如果咁啦，第日如果你打劫咧，我同你一齊去啊！
哋開個會嚟。羅文你知啊，而家行行都不景氣，公司係想話裁員。首先呢，就由你製作部開始，我想聽下你意見。經理啊，而家製作部都唔係幾夠人手到啊，得2個監製，3個編導。咁你對呢3位編導嘅意見係點？周仔係最肯搏，做嘢交代得清楚，而且又後生又有衝勁。咁阿歐呢？阿歐拍歌舞嘅廣告片拍得幾好㗎，不過有時係失魂啲。不過佢哋2個人各有各嘅優點同缺點㗎喎。咁 Bobby 點啊？Bobby 咧就係最醒目嘅，不過 Bobby 做嘢嘅時候唔係好投入，屬於又偷懶又冇料嗰類人。我認為如果製作部要炒，第一個應該炒 Bobby， 因為留佢喺度，遲早會成為害群之馬㗎咋。咁好啦，你出翻去先，我會考慮一下。好。Patty 啊，有人見阿周生而家喺我間房度啊。誒，林生，咩事啊佢唔喺度喎。佢出咗外景咩？佢尋日接咗大信封，你唔知咩？入嚟，經理，做乜你要炒周仔啊？坐低慢慢講啊。係咪先2日我講得唔清楚？唔係啊，你講得好清楚啊！你話周仔夠後生，有衝勁啊嘛。冇錯啊，周仔係我哋製作部最做得嘢嘅導演嚟㗎。呢層我都好同意啊。但係點解你要炒佢咧？羅文，既然你講得周仔咁有本事啊，使乜擔心佢出去揾唔到嘢做啊？我哋製作部啊，第一個炒就係炒 Bobby 啊，或者係歐啊，點可能？你係咪懷疑我決定啊？但係事實上，呢啲咧就係董事局決定嚟嘅。董事局根本就唔知邊度做得嘢嘅。羅文，打工咧就係咁噶啦。非洲啊，日餓死成千人啊，你都冇辦法㗎。呢個世界好大嘅，有好多嘢我哋管唔到嘅。龍生，乜咁勞氣啊？有陣時呢，做得嘢呢未必企得穩㗎喎。
想讀人背脊要起層個底先得㗎。如果唔係有陣時好面懵㗎。咩事？波比嘅老婆同經理嘅老婆好熟㗎。喂，肥寶啊，呢度好喎，唔阻喎。嗰度好？係咧，唔阻路啊嘛。好咩啊？好咩啊？做乜時間搬你咪家人兜出嚟啊？好。包租公啊，我哋想擺啲嘢喺度，呢度唔阻啊嘛。唔阻到極啊！搬翻嚟啦！響錯，響錯，做咩啊？唔好打，有時慢慢講，包租公啊，你知啦，我哋做生意嘅。得啦，你噏得話做生意就得啦。做生意咧就要打皮費，納多少租點嘅皮費你係要打㗎啦。呢啲乜地方你要交租？對啦，包租公啊，不如咁啦，你俾我哋擺喺呢度，咁屋企嘅水電工程咧，我哋包嚟做，唔收你錢啦，一家便宜兩家着數，你話好唔好啊？唔收錢，咁點啊？都係唔實惠，即刻收租實惠啲。咁啊實底，咁啊真係要我哋交租，嚟㗎，投資嚟㗎。包租公，對唔住，我哋慢慢商量下，陣間先答覆你嚇。商量先啦，入去先啦。喂，搬翻去家人兜入去商量妥就好拎出嚟。睇佢衰樣啊，揼到牛頸。入去啦。算啦，坐啦，唔理你啦，包租公嚟啊！你落就得㗎啦。喂，咩啊？常咩啊？常有包租公福啊？嚇？哦，有冇散紙啊？喺唔喺度喎？喂，喺度。常有福啊嘛。唔該，等陣啊。公平交易。我5蚊嚟嘅喎。喂，我係常有福啊。哦，大叔啊。哦，多謝你嘅關照，我而家即刻嚟啊！再見。做咩啫？有第一單生意嚇，大叔嗰度，快啲去。嗱，冷氣係中央系統，冷氣喉，除講咧抽油煙機、抽氣扇、電燈線咧要入場㗎，其他啲拋華線你同我跟佢。得啦，大叔，冇問題啊！多謝你關照喎。唔好咁講，俾邊個做得一樣啫，求其妥當就得啦。嚇，你放心，我哋兩個實做得好嘅。喂，到底你兩位邊位係老細先？我哋兩個都急雞揾飯食。係啊，總言之2個禮拜內搞掂。得啦，冇問題㗎，大叔，多謝你先。係咁先。多謝。我走先嚇。哇！福啊！呢度真係靚啊！肥寶啊，我好中意呢度啫。你梗係識講啦。肥寶啊，你知唔知啊？間沖涼房啊，大過我哋間房啊！使乜講？呢度係香港最靚嘅別墅嚟㗎嘛！喂，我而家又去沖翻個涼先。你真係乜都唔蝕底。我都瞓翻一陣先啊！哇，好舒服啊！阿福啊！咩啊？喂，你話如果我哋兩個有錢整翻沓呢啲嘢住下都幾過癮啊！你發夢冇咁做啦！切！多錢喎！好難講啊！哇 ，Norman 啊，我哋咪入錯屋啊！我睇唔會啦。哇，兩位，你係？我哋係嚟睇裝修㗎。哇，好舒服啊！你都去沖翻到啦。咦？你唔係嗰個電器師傅？係啊，我係常有福啊。常生。林生啊，你哋嚟睇屋啊？係咯。呢間屋係我買嘅，我諗住結婚嘅時候用嚟住㗎嘛。咁啊恭喜晒你啊！多謝。林生，我哋走先啦，睇過晒㗎啦，我哋聽日開工。好啊，唔該晒你哋啊。我哋走先啦。走先啦。唔該晒啊，拜拜。拜拜。再見。文文啊，我入去裏面睇下。好。快啲行啦，幾乎俾你害死啦，仲話第一單生意添。幾乎啫，而家咪乜事都冇。好彩你係識得間屋主咋，唔係你諗住幾面懵啊喺人哋個沖涼缸度沖涼。而家沖蝕咗佢個缸咩？何況我同阿林生係咁熟啊！乞嗤，係啊！你同阿林生 friend 咧仲喺度吹，
林生做咩嚟㗎都未知，咪做廣告公司嘅製作經理咯。人哋識唔識你都成問題啊！乜唔識啊？信唔信由得你。信又好唔信又好啦，幫我睇係呢人先有資格住啲咁嘅洋樓嘅啫。咩呢啲人有資格㗎？如果我常有福啊，浸個鹹水識得啲鵝腸啊，我都一樣有資格住呢啲洋樓啊。係啊，你估啲雞腸、鵝腸、鴨腸咁容易識㗎？唉，同人啊唔同命啦。人哋阿林生話結婚就咁容易，我常有福咧，想結婚結幾耐都結唔到。梗係啦，人一個月揾幾萬銀啦，我哋成年揾唔到1萬銀啊，仲話15萬，快啲行啦，發埋啲夢，早啲揾啲錢添啊！喂，點解你會喺度㗎？我特登嚟等你咯。今日你着得好靚啊！係咩？有事揾我啊？冇啊，冇事啊。呢度多人放工啊，唔喺度講啦。妹啊，怕咩喎？我又唔係未嚟等過你。冇事啊嘛，我想返屋企先。我印咗啲新卡片啊，你睇幾威？又唔係信用卡，有乜好睇啫？我哋今日啊第一次做生意，賺咗錢啦，我特登嚟睇你，請你食飯。我知你實冇所謂㗎。今晚啊，有所謂啊。咁你真係唔得啫？點解啊？冇，我有啲唔舒服，我想返屋企先啫嘛。係咁啦嚇。妹。媽，銀妹咁耐嘅，坐啦。景耀啊，佢就係銀妹咯。銀妹，坐。唔該。銀妹啊，佢就係吉叔嗰個阿哥嗰個仔啊，叫做景耀。你哋自細啊玩過㗎啦，唔記得啊？銀妹咁大個咁靚女，唔認得啦。佢啊就係同佢阿爸打理間士多嘅，係成功人士嚟㗎。十多歲咧，十多歲。哦，原來你話唔得閒，就嚟咗呢度相睇。呢位係好話啦，我係銀妹嘅男朋友，我叫常有福。哦，阿常生，我自我介紹，我大姓霍，叫景耀。霍景耀啊嘛，即係霍時耀啦，嚇，即係狐狸耀啦。真係冇規矩嘅啫。景耀啊，唔好理佢咁多。我哋正話講到邊度啊？哦，講緊個富裕嘅家庭啊！啊，係啊。伯母啊，嚇，其實我屋企好簡單嘅啫。咁我有個妹，就係讀緊中學。咁啊，我爸爸啲生意冚唪唥俾晒我打理㗎啦。睇你四眼仔個衰樣啊，留別鬚，點識打理生意啊？人哋開士多㗎。哦，開士多啊，多數都係賣埋生果㗎啦。妹啊，生果食得多啊，好容易肚痛㗎。唔會㗎。仲有啊，如果你嫁咗俾我又唔同啦，我屋企咧有晒冷氣機、熱水爐、煤氣爐，你唔使驚㗎。屋企仲有錄影機啊。唉，大家公平競爭嘅啫。你估頭車牌咩？公平競爭，價高者得。仲有啊，銀妹，如果你真係嫁咗俾佢啊，以後啊要成日食嗰啲爛生果㗎。伯母，你絕對100%可以放心，啲爛生果冚唪唥俾人批發，一個都唔要嘅。咁我啊放心。不過咁，我哋阿銀妹呢就係大女，仲有細佬妹啊細未出身。咁我啊要阿銀妹出嚟做嘢幫家嘅。出嚟。唉，萬一佢如果嫁咗啦，伯母，你可以放心，大家都係自己人啦。到時我咪冚唪唥都我照顧。多時要放心啦。你出地15萬咩？我老豆有層樓喺筆架山，可以轉下銀妹個名噶嘛。銀妹啊，我而家都睇緊樓啊，我哋大家合力供一層樓，供一份同一份，唔使驚嘅啫。哎呀，我猜過你咯，銀妹嫁咗啊，仲要佢做啊？咁嫁嚟做乜鬼啊？係啊，阿銀妹嫁俾我之後，喺我鋪頭做樹頭婆，收下數，唔使出嚟拋頭露面嘅。如果銀妹嫁咗俾我咧，就係留喺屋企生仔就得啦。哎呀，常有福，一個人呢冇咁大個頭，就唔好戴咁大頂帽。你有咁嘅資格啦咩？銀妹啊，你出下聲啦，點解你唔出聲啫？明智嘅選擇啊！你究竟中意我定中意佢啊？話俾佢聽咯。我冇所謂啦。咩冇所謂啫？呢啲視乎你一生嘅幸福㗎。幸福咧就要視乎財富多少而定嘅。但係我哋講心㗎。心啊，心就要足金嚟做先得永恆㗎，知唔知啊？景耀，
做得到。冇錯啦。銀妹，而家我再問你一聲，你究竟中意我定中意佢？你講啊！話俾佢聽。我都話冇所謂咯。冇所謂啊，聽到未啊？你講冇所謂㗎嚇，我而家就有所謂。有天